妹妹做緊咩啊？學轉身。因為咧我爸有個男人陪我。妹妹成功未啊？咁你要講咩啊？加油啊！哎呦！加油啊！我同你幫手。唔使啦，等佢自己試下啦。同佢幫到㗎。唔得㗎，你太細個，你幫唔到佢，會扭親佢㗎可能。我唔會弄得佢。我唔會扭親佢㗎。咩話？我唔會扭親佢㗎。會㗎。我唔會㗎。大個啲先啦，你。我大個啲，我妹妹叫我哥哥啦。係啊。咁我幫佢啊。你點幫佢啊？唔得㗎，佢會扭親㗎。我幫佢攞佢咯。佢隻手冇攞到出嚟喎。等媽咪幫手啦，你幫少少，我幫少少，好冇？我幫咗少少啦。好啦，咁我又幫少少啦。